好啦，嗱，網上騙案層出不窮啦，咁啊久唔久咧，我哋都會聽到啲新聞就講有人俾人呃咗幾多錢咁樣。咁今次咧又有一單 case 喎，香港嘅朋友，咁有位咧79歲嘅婆婆啊，嗱咁啊層出不窮啦，咁啊呢個天下無新事嘅，但係咧只係嗰個包裝唔同嘅啫。今次呢個故事就講咧，網上有個人咧就識咗呢個婆婆喎，佢就話咧，喂，我係 Elon Musk 喎，馬斯克。婆婆都幾識得用手機嘅，咁所以咧佢係會用好多嘅社交嘅 app 啦、軟件啦，咁所以咧咁有一啲人會 at 佢噶嘛，係咪？咁啊呢位嘅騙徒咧，嗱呢位馬斯克咧就係點樣咧？佢話：我係馬斯克啊，我嚟緊準備咧，我會送架我嘅最新出品嘅電動車出嚟咁樣，咁你有可能咧會收得到嘅喎，咁樣。咁不過咧我要運過嚟呢度咧需要啲運費，咁所以咧就要你咧過5000蚊俾我，咁咧我就OK 咗呢個運費咧嚇，上網嘅搞掂晒嗰啲嘅過關嗰嘢咧就可以咧就送過嚟俾你啦咁樣。咁呢個婆婆咧不如有詐，覺得哇好開心喎，咁我可以識到個即係首富喎咁樣，咁佢仲送俾我添咁樣，我只係俾5000蚊嘅運費啫，咁佢就過咗錢過去啦。咁但係件事就未完嘅噃，咁咧一次就過咗運費啦，跟住第二次咧就話我哋又要點樣要 clear custom 啊，要海關啊，因為要交稅啊咁樣，總之咧就唔同嘅名目咧就不斷咧叫佢過錢。咁咧佢個仔咧就見到佢，咦點解你會有呢啲嘅過數情況啊？咁樣就一問佢啦，咁佢就話俾佢聽。跟住個仔就話俾你：哎呀呢啲呃人㗎，媽咪呢個你唔好信啦，邊有咁大隻蛤乸咁樣。咁但係媽媽咧就堅信不疑，仲話：嘿呢啲啊冇乜所謂啦，我啊最多咪蝕幾多錢啫，我唔介意嘅咁樣喎。咁樣。佢仲要咧力排眾議啊，就算朋友話俾佢聽呢啲你唔好信啊咁樣咧，佢都會堅信不疑喎。咁因為咧每日咧呢個婆婆咧都同呢一啲朋友咧，即係呢啲網上嘅朋友咧，唔單止一個㗎，有啲人咧就會係扮嗰啲嘅海關人員啊，有啲人咧就扮嗰間公司嘅總經理啊，咁同佢聯絡，咁令到個婆婆覺得哇，你又同我講，佢又同我講，好似咧件事好真確咁樣，咁令到佢咧深信不疑。咁最後尾咧即係個婆婆唔夠個仔拗咧，就話：嘿4-5萬蚊啫嘛，算得係咩啊？又唔係好大數目咁樣，我當係娛樂啫咁樣。即係阿婆婆係覺得錢唔係咁重要，佢深信唔緊要啦 ，even 就算我俾人呃都冇所謂，都係嗰4-5萬蚊。嗱，去到呢個情況咧，似乎咧就係婆婆咧心中咧都已經忐忑㗎啦。不過佢係要即係唔夠人拗，都要覺得話：我4-5萬蚊當係娛樂使咗佢算啦，我都唔介意咁樣。咁其實係咪阿婆婆嘅面子嘅問題？佢到呢一刻已經知道自己唔得啦，上咗當啦。其實當一個人咧去到一個咁嘅心理狀態，俾人不斷催眠嘅話咧，你當嗰件事咧真係真有其事嘅話咧，你好難咧就跳翻出嚟咧就睇翻清個事實嘅。哇！但係其實喺呢一件騙案嘅事上面咧，我睇到一樣嘢嗱，我哋講就話啲騙徒層出不窮，用好多好狡猾嘅招數，令到我哋呢啲精明啊，精明嘅受害者就去即係未必分辨到啦。我哋要去分辨，用我哋嘅思考能力去分辨。但係而家呢一次呢一件咧，其實好簡單，一睇就知唔係真啦，係咪啊？旁觀者清，當局者迷啊嘛。當你接受咗呢啲信息不斷洗腦嘅時候咧，真係會唔信㗎喎，真係信到不得了㗎喎。哎呀點算啊？其實嗱，我收到好多 email 咧，就話咧有人咧有個富豪喎，佢話佢咧有好多錢啊，唔知幾多億咁啊，想俾我喎咁。其實我一睇我就覺得冇可能啦，即係我同佢3九唔識七，佢咩事要俾呢啲遺產俾我咧？即係你就好似你咁講 ，too good to be true。Yeah。係啊，好多時候咧，我哋成日都收到啦，英文啊、中文咩都有嘅咯。嗱，貪念咁就萌生啦。喂，其實咧，我覺得係成件事咧，唔講緊一啲長者係容易受騙。其實喺呢度，我哋會唔會呢條片可以有一啲嘢係可以幫到啲長者咧？嗱，而家我哋之前拍好多片，就係我哋呢啲中年人識得點樣分辨，哇！呢一個網上點樣騙案，我點樣去拆佢哋嘅招。但係呢啲最咁簡單嘅騙案，我哋點可以令長者真係可以 aware 得到咧？其實咧，我哋之前都講過幾次㗎啦，關於咧呢個騙案裏邊咧，不外乎幾樣嘢嘅啫。一就係貪心，二就係同情心，3就係恐懼。
係嘛？咁啊呢3個主要啦，其他我哋唔講住。咁你第一你能夠戒掉貪心咧譬如好似婆婆咁，有人話俾佢送架車俾我，哇！我一生人都未揸過咁靚嘅車喎，咁新嘅喎我又追求科技，我又識得用手機上網呢個婆婆都應該自認咧，應該幾叻下嘅，對於科技上面。咁所以如果佢話咦佢想像裡面個 picture 畫咗個大餅出嚟，哇！我將來有架電動車喺香港好威水咁樣。咁呢件事咧，佢越畫越真嘅話咧，佢就會慢慢將自己代入去裏邊啦。咁然後嗰個求真或者嗰個嘅 critical thinking 咧，就慢慢咧嗰個嘅戒備咧就會放低。係，即係首先要戒貪，第二咧就係戒恐懼啦。有人會話俾你嗱，你個仔係點啊？俾我哋偵查緊啊！如果佢咧如果係要想洗脫罪名咧，你就要俾一啲保證金咁樣，或者交出你嘅個銀行戶口嘅資料，等我哋同你查下佢有冇洗黑錢。諸如此類係咪？咁呢啲就係恐懼啦。咁如果有捉到你恐懼心嘅話咧，你就好容易咧就交晒出嚟啦。咁啊，第三咧？第三咧就係同情心啦。同情心可能就係話一啲嘅募捐啦，譬如話我哋有個 project 好好㗎，我哋咧希望可以幫到全世界嘅貧苦嘅小朋友咁樣。咁啦，好啦，呢個同情心就令到你我捐少少錢幫下佢哋啦咁樣。咁佢當你1蚊2蚊咁捐嘅時候咧，佢下一次咧就會 double 㗎啦，double 上咁然後咧就希望你可以更加捐多啲錢咁樣。而我自己咧就會補添加啲嘅附加，大家長者留意就係記住呢一句：世界上真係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，即係冇嘢係突然間哇咁筍嘅咁樣。如果當你發現你收到任何信息 email 咩都好，都係話突然間有啲好好嘅嘢，你係可以收到唔使錢收到咧，第一件事先問一問，應該未必真。第二揾人傾、揾人講，同埋聽一聽人哋嘅意見，咁你先去做第一個步驟。咁你咧就最能夠咧防到被騙，相信。係咯，阿仔啊，啱啱阿 Elon Musk 打嚟話俾我聽會送架車俾我喎，咁但係要我咧俾5000蚊佢，你覺得點啊？我可唔可以傳啲錢過去啊？咁樣，咁阿仔聽咗之後就知道揦嘢啦，係嘛？咁就會俾到適當嘅 advice 俾你。其實不過更加重要就係其實你話阿婆婆其實都問個仔啊嘛，但係佢唔相信啊嘛，佢唔聽個仔講啊嘛，所以你記住頭先我講啦，即係冇咁大蛤乸隨街跳。Elon Musk 點解要揾你俾你咧？你要首先諗下先，全世界咁多人，係咪啊？呢一件事唔係咁容易係成為你係成為嗰個咁 lucky 嘅幸運兒噶嘛？所以你呢一樣嘢首先你問自己，唔會係我啦。如果係嘅話咁樣。係啦，嗱頭先婆婆咧，佢唔係第一步去走去問個仔嘅，咁係後來個仔見到佢有即係可疑嘅活動先至問佢嘅啫。咁但係去到嗰個階段咧，佢已經係科咗幾次錢，咁即係話佢已經越踩越深。嗰個信念咧越嚟越堅固，到個仔同佢講翻件事嘅時候咧，佢係唔願意相信，拒絕相信事實，先至會係咁樣。嗱，我講另外一個好特別嘅例子，我諗你都未必聽過，就係嗰啲地平說嘅人啊，即係話嗰個 flat earther 啊，覺得個地球咧係平嘅，唔係圓嘅。咁嗱，我哋今時今日啊，我哋一個即係 layman 都覺得地球應該係圓㗎啦，我哋個處咧親我哋呢個世界。咁但係仍然原來呢個世界仲有好多千萬人咧，相信地球係平，仲要組織一個 group 出嚟咧，去抵抗一啲嘅地圓說嘅人嘅喎。咁你講啲咩咧，佢都唔會聽㗎。就算你用咩科學方法啊，點樣去解釋啊，太空人直接解說啊，話我上過去啊，佢都會覺得呢啲咧係國家咧就欺騙人民嘅，甚至乎咧揾好多嘅理由，揾好多嘅藉口咧去解釋地球真係圓嘅。啊，點解個太陽會喺呢度？其實佢唔係喺度圍住我哋轉，佢係喺度打橫圓圈轉嘅啫。係一個射燈嚟嘅，轉到嗰邊咧照唔到我哋，所以就冇日頭啦。佢用好多方法去解釋點解個地下係平，但係佢又從來揾唔到一個嘅實質嘅證明實驗做到。但係嗰班人就係仍然係要堅信喺呢件事裏邊咧，我會覺得就係話，當你信一件事嘅時候咧，出邊就任何人同你講啲咩咧，佢只會更加堅守自己嘅信念，從來唔會相信人。但係當呢件事變成一個騙案嘅受害者嘅話咧，咁件事就會係越踩越深啦。好啊，咁所以呢度嘅忠告咧就係話，其實萬大事真係聽多幾個人嘅意見，同埋你去接納，同埋都係不斷去思考，究竟呢件事即係嗰個可信性係咪真係咁高咧？咁樣你先係去做下一步要去俾錢嘅動作。冇錯啦！哎呀，我啲錢都揾夠啦，我想俾其他人去賺下。咁呢句説話，你聽到呢一句台詞，你就再諗一諗，係咪輪到你賺下咧？好，我哋呢條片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咧有任何嘅諗法咧，你都可以喺我哋留言區留言啦，或者俾個 like 我哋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